大家好，歡迎收聽黃法靈玄學觀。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下呢個尼泊病毒啊，因為琴日咧就喺呢個香港01咧就有賣到有段報道咧，就講關於印度爆尼泊病毒疫情，暫無藥可治，死亡率高達75%。而泰國尼泊爾咧已經加強邊境嘅篩查啦。咁好啦，講呢個病毒，我諗翻起啦。上個月總之前幾集咧就喺天元解密咧同我台長咧就講呢個關於流年嗰個立春八字，亦都有提及過今年咧就會有啲呼吸道感染嘅病毒再次發生嘅。而點解今日有用呢個 topic 嚟講呢件事咧？事緣咧今日咧，我有班學生就八字學生咧，就喺個群組度咧就喺度講，起卦起個時空盤咁又有用奇門去睇，又用八字盤去睇，大家咧都喺度一齊研究到底呢個病毒咧會唔會即係對香港有影響咧？咁當然啦，大家身處於香港生活呢個香港，梗係希望香港平安無事啦。當然亦都唔希望其他國家地方有事始終呢個都係病毒，係一個真係會致命嘅病毒喺暫時嚟講咁好啦，我哋就睇翻咧嗰個時空盤先。時空盤咧就係一個月字己丑、辛丑、丙申時，其實就係今日開嘅喺申時嗰陣開嘅。我哋一睇到呢個命盤，即係或者我哋叫時空盤之後咧，我啲八字學生都好踴躍喺個群組度都你一言我一語喺度解釋點樣睇到底有冇影響甚至乎有啲同學仲用啲奇門去睇，因為我啲八字學生咧好多都有識斗數啦，又識奇門啦，又識文王卦啦、塔羅牌等等總之都好多高手喺度嘅。咁我哋用八字咧喺度睇咧，就係話睇到成個八字盤一睇，哇好重土係嘛，成柱梟印喺個月柱嗰度。咁而日柱咧就辛丑咁一望咧呢個盤咧，我哋就一睇咧就去用一個身旺嘅睇法去睇佢啦。咁巧合地咧，成個盤又冇水嘅咁就真係又好切合立春八字，又係冇水嘅。不過呢個水咧就當然同個十神嚟講佢係唔一樣，但係得五行嘅水啦，水係代表流動，亦都代表疏通咁但係咁重土咧，而一個梟神嚟嘅偏印咧，咁其實咧一睇呢個土咧，其實我哋就為之一個忌神嘅睇法咧，就代表咗咧呢個病毒嘅代表啦。咁亦都代表咗應驗喺咩咧？南方過嚟嘅，點解咧？因為個火就有觀察，亦都正好似呢個立春八字嗰個火就為印星嗰種睇法即係正所謂官印相生我哋歸類為一組咁咧呢個八字我一睇之後咧，咁加上大家啲同學都喺度討論啦，咁我自己又有參與去睇下啦。咁其實從個八字嘅層面去睇咧，官係辛印嘅丙辛合水，但係合唔化啦，我哋叫做因為咁重土制翻個水啦，而且成地支都係火土嚟嘅。咁即係話呢個現象咧，喺個時空盤睇咧，即係如果講句真係唔係咁啱聽嘅，可能真係大家都咁要預防一樣嘢啦，真係唔多唔少都會有啲對香港有影響而且咧呢個土為印咧，即係土我哋係代表舊嘅嘢嚟嘅泥土係代表舊嘅，喺五行上舊。咁咩意思咧？即係話呢種病毒咧係一啲舊有病毒嚟變種出嚟嘅，甚至乎嚟嘅方向喺邊度嚟咧？我睇會似係一個東北方呢個方向東南同東北都有東南係因為係個巳火，東北係因為個丑土呢個丑土喺個月令度咁呢個方向咧即係話由呢兩個方向嚟傳入嚟都唔出奇嘅
咁而最大嘅影響會喺邊個月份咧？相信就會喺夏天啦，火最旺嘅時間啦，即係夏天就係火最旺嘅時間。咁但係咧仲有一個睇法啦，嗱，呢個命盤當中咧有申同巳，大家都知啦，呢個係驛馬嘅代表。咁下個月就係寅月，咁即係話喺下個月開始咧，都開始有呢個跡象。咁只不過就係話喺個嚴重性嚟講咧，就應該又要去到夏天。嗱，呢一個咧係一個五行嘅同十神嘅組合，一個論述。而家講嘅嘢咧，當然唔希望發生，只不過咧呢次就係話我哋用一個玄學角度啦，係嘛，用個時空盤去睇啦，去睇呢件事到底對我哋而家身處喺香港嘅影響嘅啫。希望就係話大家如果有緣聽到嘅朋友觀眾們咧，就係話及早預防。而且嗱，呢個印係代表咩咧？呢個印我會形容為口罩，啊。咁大家都如果記憶猶新嘅話，仲喺20年、21年就戴住口罩生活啦。咁22年就係甩口罩啦。咁當時就係因為個印星唔見咗，所以我形容為甩口罩啦。咁嗰陣都有睇到呢個現象啦，都係有發生啦。係咪22年嗰陣？咁而今年唔係今年，應該講話係啦，今年都係喎。今年個立春八字都係忌印嚟嘅喎，係嘛，都係口罩嚟嘅喎。而咁啱呢個時空盤又有粒土為印喎。嗱，火同土都係一個五行嘅關聯性，都有粒印星喺度。咁即係話今年係會有一種戴口罩嘅現象發生喎。而且咧，尤其是喺生活上喺香港嚟講啊，應該講咩咧？我哋係屬於一個即係人稱我哋個密集度比較高啦。香港成日都話一個石屎森林啦。咁即係話乜嘢咧？會喺一啲密度比較高嘅舊式樓宇嗰度開始引起嘅喎。即係當傳入由個頭先講東南或者東北嘅方向傳入嚟之後，就會有可能係一啲比較舊嘅可能大廈或者屋邨等等呢啲咧，咁樣嚟引起嘅話啦，個現象就係咁樣睇啦。咁當然我哋梗係唔希望發生啦，係嘛？但係我哋點樣去預防咧？首先一樣嘢啦，咁呢樣嘢其實香港人就已經有晒 Covid 啊，同埋以前 SARS 嘅一個經驗啦，所以而家就算喺街啦，我哋都見到好多人咧注重嗰個呼吸問題咧，都會就算冇事冇幹都會戴住口罩保護自己嘅。咁即係話俾我哋聽咧，嚟緊我哋都會有呢個可能性啊。咁所以咧就係話最緊要大家識得保護，即係保護好自己，而且用呢個時空八字盤去睇咧。之餘咧，我哋亦都可以對應翻用嗰個叫做奇門去睇嘅喎，個時空盤啊。咁如果用呢個奇門嘅時空盤去睇咧，我哋亦都有啲嘢去睇得到。因為個奇門時空盤咧，天瑞為病菌啊，天瑞落喺艮宮嘅，而用翻呢一個四柱八字開個呢個奇門時空盤咧。咁個申咧，申日主咧，個申呢個就喺對宮嘅。咁其實咧就有一個叫咩咧？天瑞宮喺艮宮，而個申金就喺對宮咧。其實簡單啲講咧，即係天瑞申乜嘢咧？申對宮啊，即係天瑞喺艮宮啊，申個對宮啊。咁其實都係有一個問題嘅喎，因為咧呢個盤咧有一個申咧就為罪人，丙為吉啊，係嘛？申坐官殺丙啊，其二相合嘅扶吉頂得住嘅但係道門咧閉落就落咗對宮啦，病毒就入咗嚟即係病毒入侵啦，簡單啲講。咁病毒時光就落震宮有力仲要持白虎喎，白虎就係凶，即係邊一個代表咗破壞嘅一個意象嚟㗎。咁病毒咧，我哋睇講咧就係話就睇粒天瑞啦。咁六合多種咧，驛馬申對宮咧就係代表入口啦。咁就係話咩咧？就係喺個東北方啦，就係話近為丑同寅嘅月嗰個，即係所以話就係話會就係喺而家開始啦，下個月就係寅月啦，咁就會喺呢個位開始嘅咁呢個咧再睇咧就係話月年啦嗱，因為呢支時空盤咧都係月年，暫時而家都仲係月至年㗎嘛，咁月至年即將過去啦，咁應該
會唔會我哋用一個丙火個震宮去睇咧？咁呢個咧就亦都可以咁樣去睇啊！咁呢個咧亦都可以代表埋咧丙年啊嘛，因為丙午年嘅丙咁啊就係太歲年啦，咁啊就辭白虎噶嘛，係嘛？咁佢有一個開門啦，咁啊落震宮啦，直咩咧？直衝對宮個直符，咁直符就係話事嗰個啦，咁即係話喺呢個盤嚟睇咧，話事嗰個可能健康狀況都會差啲嘅喎，即係呢樣嘢都有咁嘅睇法啊。咁因為早排都講佢係咩腰骨痛啊，好似話係嘛，骨炎啊等等呢樣嘢啦嚇。咁呢個就係只不過係一個現象嚟嘅，但係我哋最主要當然啦，我哋就係梗係希望就係話個病毒唔好入侵到入嚟香港嘛，影響到我哋啦。咁但係咧，呢個現象啊，呢個掛盤呢個現象啊，呢個時空盤咧，唔多唔少都睇到一啲就係話能唔能夠可以擋得住咧？咁其實就唔係咁樂觀嘅。嗱，但係首先都要強調翻呢樣嘢啊！而家講呢個用呢個時空盤睇呢個病毒咧，唔係製造啲乜嘢問題或者恐慌嘅問題，係希望有緣人聽到咧，識得自己去防備、警醒住，保護好自己個健康啊！因為亦都希望當然希望大家身處喺呢個香港就大家都健康生活啦，係嘛？咁因為呢個時空盤真係同呢個立春八字咧係有一啲相吻合嘅一個五行嘅組合嘅睇法嘅，咁所以咧就當你真係聽到嘅，記得自己保護好自己，保護好身邊人啊！提醒大家身邊就記得預防呢個疾病預防始終都係勝於治療嘅咁今日咧就講到呢度為止。如果你喜歡我呢個頻道嘅，咁大家記得 like、share、comment， 撳埋個鐘仔啦同埋可以當然。叫做 follow 埋我 Facebook 啦，係嘛？咁係咁多啦。有咩新嘅題材再同大家分享。拜拜。